大家好，我是 Elton 啊。似乎大家近排好中意行山，会唔会开始觉得啲闷呢？我哋不如嚟薄扶林出塘试下玩啲新嘅嘢啊！地图、指南针、哨子，仲有最重要嘅 E 卡。今日咧，我哋不如试下玩下野外定向啦！出发啦！野外定向咧，就系咧利用唔同款式嘅地图啦，加埋指南针同埋你睇地图嘅技术，去造访呢度唔同上面嘅控制点。定向最需要嘅基本装备，而家有指南针同地图啦，有唔同类型嘅指卡去记录你到访过，咁最好嘅有手表同埋笔去记录啦。如果去啲好密林嘅地方，可以用到脚套。除此之外咧，其实呢啲急救嘅都要需要带嘅，包括你需要嘅饮同食嘅嘢啦。咁例如防晒戴帽啦，甚至乎帮手遮住唔好笃到只眼，所以我有时都会鍾意戴埋眼镜添，仲要有啲渐变色嘅，去到啲好暗嘅环境又可以变返睇得到嘢。咁保暖衣物啦、雨褛啦、 first aid kit 啦、哨子同埋电筒，其实呢都需要嘅。咁当然啦，我几鍾意呢嗌啲人呢戴埋个手机，除咗求助之用呢，其实你可以 download 好多 apps， 咁可以一来辅助你去搵 point 啦，亦都可以係增加嗰个趣味性嘅。哇哇，咁快呢就去到第二号 point 喎。其实去到 checkpoint 要做啲咩呢，就要对下我哋啱唔啱位置啦。行山同野外定向最大分别就係呢，我哋要跟返地图嘅指示去晒完成晒我哋挑战呢，就为之搞掂啦。去完二号 point 之后点去三号 point 呢？其实我哋首先要将地图同个指南针做咗个政治地图先，即係咩呢，个地图北同埋个指南针个北向同一方向。跟住我睇到个三呢喺个二号嘅东北边，咁我哋向东北边行就係㗎啦。野定向需要一个好好的体能，看地图的技巧，冷静的头脑，同埋需要一个好的预野能力。预野能力即是代表要行这些凹凸不平的地方的时候都要如履平地。所以呢，我咁喜欢玩完，就是因为当我同对手差不多体能的时候，最后的决胜就是要看看你的头脑清不清醒，同埋你的技术够不够。如果大家玩完剛才漁護署這些提供的地圖不夠喉，其實可以玩一下正式的定向彩圖。正式定向彩圖呢，其實多了很多的不同圖例、啊、或者很多細緻的描述，所以呢你看起上來就考慮技術多一些，或者叫準確一些。很多定向比賽呢，其實就不用手機去導航的。不過呢，如果例如你說自己去玩，或者真的要避免有意外要求助的時候，你可以順便呢 download apps 呢可以去用的，包括有指南針啦，亦都有不同的地圖的 apps 啦，甚至乎有些呢地圖是可以預先劃定條路線去跟住去找的。講了咁耐，其實學一種運動最重要都是親身出來體驗一下，大家不如助緣起人一起感受一下運動的樂趣啦。不過呢，最重要記住要愛惜大自然。